係講啦，都要講下好過啦。嗯，因為我係喺機關單位入邊做嘢嘅。哦，咁你小心喎，某機某關某單某位喎。OK，我又唔知呢個直播間嗰啲朋友，即係有冇人俾，即係俾有冇俾上司潛規則過？嗯，咁啊，咁肯定有噶啦，華哥醫院俾人搞過啦，係咪華哥？啊？唔係啊，我話咧，我應該有啊，我哋直播間應該有啊，應該有。不過我咧就冇嘅，我就想潛規則個老細，個老細就唔俾我潛規則咯。咁如果你話俾佢潛規則咧，應該就冇啦。唔係應該冇，應該冇，係咪啊？有冇啊？咁咁咪我，咁我依家就遇到咗呢件咁樣嘅事，我又好難講出口咯，又唔知點講，所以咩事啊？你同阿天華傾偈嘅你上嚟，我好開心啊！我講翻我自己嘅問題啦。其實大家都咁同阿天華分享定係同我分享先？咁如果你話要同阿天華，咁你依家上嚟啦，大家都係女人，我又想同你分享噶嘛。天華佢可以插兩句噶，係咪？哦，嗱咁阿天華咧，我希望咧你做一個好好男仔咯，唔好喺度見縫插針咯，係咪先？收到師傅。嗱，咁你講下。其實大家都知噶啦，呢個社會想揾一份穩定嘅工嘅話，又係鐵飯碗嘅，真係好難嘅，係咪？明白明白。咁我依家呢份工咧，聽落咧係好體面嘅，但係每年都要考試考核，競爭真係好激烈㗎。嗱，但係你唔能夠公佈你嗰份工啊，因為咧會比較危險嘅。你啱先都聽到啦，啊，好我唔危險。好，我唔好講。咁我依家講翻我嘅事啦，我唔可以公佈咩嚇。咁我嘅領導咧，佢咧即係由我入去嗰度上班到依家，都係一直都係對我都係居心不良嘅，即係佢一直都係想潛規則我啊。明白。但係我從頭到尾都守住自己底線，我一直都唔同意，我都係拒絕佢噶。但係我今年屋企啊，真係徹底又撐唔住咯。點解會撐唔住咧？因為我老公佢係合約工嚟噶嘛，你都知家依度知道依家嘅時勢噶啦。我明白你喺單位嗰度做。今年啲行情又唔好，我老公俾裁員咗。亦都明。咁由佢失業到依家，其實足都半年噶啦，佢都冇咩收入噶，得人靠我喺度養緊佢。佢即係靠你自己一份工資啊，咁點啊？然之後，咁點啊？死撐住咯！我屋企又要供樓，你都知噶啦，供樓喎，點可以拖錢嘅啫？係咪？啊，咁偏偏我阿媽喺前段時間佢又中咗風腦梗啊！我真係覺得壓力好大啊！當時我媽中風嗰時，佢就入咗醫院。你又係女嘅係咪？我又係女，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作為女咧，我心好難頂嘅係咩？佢咁辛苦湊大我，今日依家社會嘅壓力咁大，佢最需要錢嘅時候，又最需要我嘅時候，我居然一分錢都攞唔出嚟，我心入面真係好內疚㗎，小圓。明白。我又覺得我好對唔住我阿媽喎。今日由佢入院嗰時，嗰啲藥費、住院費、屋企所有嘅開支越嚟越大啊嘛，咁零頭家啲所有壓力全部都壓晒我嗰度，冚唪唥都係我一個人喺度撐住嘅。我老公佢又冇嘢做，成頭家都係淨我一個人撐。你覺得？喂，天華哥。係你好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好啊。因為語言識別應該係啊，今日咧近排係有啲問題噶啦，各位係多啲擔待下近排呢樣嘢嘅。其實可以理解下呢個姐姐咧個心情係聽得出啊。咁因為經歷咗啱先聽得到呢樣嘢，個心又內疚啦，但係又都好無奈啦，係咪？唔知聽唔到啊？我睇睇我師傅。應該你都有問題，你尋日俾人警告咗係咪？係啊，我有俾人警告嘅。咁你小心喎。OK，而家已經又再警告我啦，已經。哦，咁你唔好喎。我俾你睇睇，我發俾你，直接已經警告啊。